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好嘢特派員 Betty， 我係好嘢特派員 Koey。今日我哋嚟到翠華，持有工聯屬下會員證嘅會員仲有專享優惠，記得睇到片尾啦。等我嚟試下呢度嘅招牌神之叉燒飯啦！聽講呢度咧有一個隱藏嘅食法，就係要倒上呢一個豉油。半肥瘦嘅叉燒，咁香又鬆軟。等我嚟試下呢個鮮茄焗豬扒飯啦！哇，你睇下呢個豬扒幾厚實！嚟到翠華，梗係要試下佢哋嘅招牌手拉奶茶啦！我最中意就係呢啲茶味濃嘅港式奶茶啦。澳門3間翠華分店都會有各自嘅套餐優惠㗎。聽講呢度新鮮出爐嘅包都好搶手㗎喎，不如我哋帶翻幾個翻去俾大家試下啦！持有工聯屬下會員證嘅會員，消費滿澳門幣118蚊，即可以享全單85折優惠。節後消費滿澳門幣100蚊，每台仲可以免費贈送奶油豬一份。工聯有好嘢，梗係要 share。